弟兄姊妹平安。咁我係何永達，係旺角浸信會其中一位執事。好高興今日咧喺呢度當中咧同大家分享神嘅説話。咁早堂咧我講咗一次㗎啦，咁咧發現咧好長氣。咁啊請大家咧禱告紀念。如果你發覺好長氣咧，你可以同我表示下嚇，撩下我或者黑埋眼仰下神，咁我就知我太長氣啦。今日咧同大家思考一個題目，叫做蒙福的起點。咁大家望到馬拉基書咧，返得教會內信主內嘅咧，你都知道馬拉基書最重其中一個重點咧，亦都最多人中意引用嘅咧，就係講十一奉獻。十一奉獻，今日我都係講十一奉獻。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到？我返教會返得耐咧，就有留意到啦。當執事喺台上要講道啦、講嘢嘅時候咧，通常咧最多係3個題目。第一個咧就係出錢，第二個就係出力，第三就係拍拖要同信主嘅人拍拖啊咁，即係好大比重咧係咁樣。咁啊冇辦法啦，因為執事咧到多時都係有份參與教會管理。今日又係講翻呢條題目。咁我思想咁大家都諗下梗係啦，因為教會嘅財政有啲問題，咁執事就要企上嚟講下呢啲題目。我諗下冇咁窄嘅。神嘅話語咧冇咁窄，唔係因為教會嘅財政問題，我哋揾個執事上嚟要講下十一奉獻，好闊。神嘅道理咧好豐富。我哋咧開始嘅時候咧，想聽我講一個小故事。咁最近咧，我見到一個朋友，即係工作上邊見嘅朋友。咁咧佢講起上嚟都坎坷嘅。咁啊50幾歲人咧就開始就生意失敗。咁啊，所有咧一無所有，佢俾佢同佢拍檔嘅公司咧連累到咧成間公司咧要清盤啦。咁啊冇晒。咁啊早前就賣埋樓啦，咁啊冇咗間樓，咁啊又離埋婚啊冇咗個家。咁我聽到，哎呀，都係戥佢心噏。咁佢咧就話：點解人生好似發一場夢咁？於是佢走去學睇相算命。佢話佢跟咗3個師傅，而家咧卓然有成啊！我話係咁。咁佢話咧，佢點樣我又啲人睇啊，又話佢準啊咁樣。咁佢舉咗個例，佢話咧有個年青人嗱，咁佢做乜嘢咧？睇相啱啱下山啫嘛，唔係揾到食。咁我香港幾得意喎，有一個咧叫做再培訓計劃。咁你失業啦、轉行啦，咁你要學一啲新嘅技能，學咗咧你可以轉行啦。譬如咁樣，咁你所以咧返學咧係有錢收嘅。咁佢咧，即係無事可做，咁就成日去上呢啲堂啦，咁樣。咁啊，一邊就學睇相算命。咁佢咧就話啦，佢講俾我聽，我咁樣得。舉咗個例，有個年青人，佢話咧，佢俾條命佢算咯噃。佢話：咦？佢話後生仔，你都叻仔嚟嘅喎，讀得書嘅。但係咧，而家咧咁後生就不停咧同佢一齊咧，就上呢個再培訓。係嘛？即係又唔掂啦，又轉行啦，又唔掂啦，又轉行。佢話你應該讀到書，唔係咁差嘅。佢話不過咧，你包拗頸。佢話你包拗頸。佢話你最中意同你阿媽拗頸。佢話係，我其實讀書唔難嘅，我唔肯讀啫嘛。我最憎人就叫我讀書，一叫我就唔讀㗎。即係佢鬥氣。尤其是阿媽一叫我就唔讀啦，咁於是咪讀唔到書啦，係咪？咁於是樣樣都困難啦。咁佢話：後生仔，你條命咧，阿媽係你嘅命裏邊嘅貴人嚟嘅。你唔聽你阿媽話咧，你啲世都冇運行。佢話：你諗下，你想唔想改命？想。阿媽講嘢，你中唔中意聽都聽我先，唔好駁住。你試下。佢話呢個後生仔咧眼眨眨咁，跟住梗係俾錢啦，係咪？我話犀利喎，我話犀利，我做銷售噶嘛，係咪？你講一個方法講咗，人就跟你做啦，係咪好犀利啊？呢個銷售功能好強啊嚇！你估呢個後生仔佢以前有冇聽過人話：喂，你唔好成日同你阿媽頂頸啦，阿媽都想你好啫，你聽阿媽講嘢得唔得啊？咁係咪聽咗好多啲説話？佢聽唔聽啊？唔聽，你估佢今次聽唔聽啦？點解？講正佢啊嘛！
你估佢有冇後悔咧？以前唔聽阿媽話，跟住自己咁辛苦唔讀書啦，阿媽叫我讀我就唔讀，考試就唔得。你估佢唔知道㗎？佢唔辛苦㗎？佢後悔嘛？後悔，改唔改啊？唔改。今次改唔改啊？點解啫？人哋話俾你聽啊，你命中注定有個貴人，嗰個就係你阿媽啦。我諗佢晚晚翻屋企食飯啦，咁樣。有冇人同我哋講要聽神嘅説話，要奉獻，要盡翻我嘅基督徒本分？聽咗就過啦，係嘛？點解唔做？係咪我哋有啲嘢，有啲心結冇打開？你説教，你為教會，你嘅身份梗係咁講啦。我都知我唔同啊嘛，所以我唔聽。究竟係咪咁呢？如果係，可能要轉一轉個心態，聽下嗰段説話係乜嘢。今日咧，我又將呢段老生常談嘅十一奉獻嘅説話咧，又同大家一齊分享下。我為咗預備呢啲經文咧，我自己都好大嘅反省。好，讓我哋一齊睇下祈禱。親愛天父上帝，多謝你，你係忍耐又愛我哋，將我哋恭敬嚟到你面前，打開心靈。聖靈啊，求你將你嘅話語向我哋打開，光照我哋。主，你對我哋嘅心講説話，叫我哋行出嚟，叫我哋行喺蒙福嘅道上邊。求你賜福以下嘅時間，叫講嘅聽嘅都同蒙福氣。求你與我哋同在，施恩與我哋每一個。祈禱交託奉主名求，阿門。好啦，咁我定咗題目咧，叫做蒙福嘅起點，我就揀咗咧馬拉基書咧3章5至到18節。馬拉基書咧係一個好特別嘅書嚟嘅。馬拉基書完咗之後咧，400年冇先知嘅話語，冇先知出現。400年之後，耶穌降生，施浸約翰咧開始出嚟傳道。咁所以聖經學者咧會將馬拉基書咧稱之為先知之印啊，一個戳一個印。完晒啦，所有先知結束，抌個印完啦。即係話，如果你咁睇，上帝去嘅説話去到以色列人當中，叫佢哋要預備、要聽、要改嘅嘢咧，講晒啦。請準備等候救恩或者等候審判，係咪好重要啊？第3章講到乜嘢咧？第3章喺前頭承接前頭所講，大家好值得睇，不過因為要揀一段出嚟同大家分享。前頭開始，上帝去斥責以色列人，好特別嘅馬拉基書係上帝説，你們卻説；耶和華説，你們卻説，就係咁樣嘅一個對答。佢先斥責嘅係祭司，祭司一個唔盡忠、唔稱職嘅祭司。咁大家聽咗咧，覺得可能都好安心，係咪？我哋都唔係祭司，係咪？咁其實大家應該好扎心，因為其實每人都係祭司。喺新約時代，我們都係祭司，因為而家唔需要有祭司喺神同人中間，我哋就可以直接獻祭、祈禱同神相交，所以我哋都係祭司。咁一開始已經講就係祭司，即係關我哋份。跟住講人行背叛神啊、婚姻上邊啊，跟住屈枉人啊、屈枉妻子啊等等好。咁跟住講完啦。第3章去到呢度咧，神就話：我必臨近你們，施行審判，我必速速作見證警戒。警戒乜嘢啊？行邪術、犯奸淫、起假誓、虧負人之公價的、欺壓寡婦孤兒的、屈枉寄居的和不敬畏我的。可唔可以個 PowerPoint 出唔出到啊？係啦，第一句上帝講完啦，馬拉基喺前頭講完好多嘢啦。上帝宣告佢嘅審判嚟到啊！佢話審判要施行審判咧，就係我速作見證。嗱，我自己講到明嚇，要警戒嗰啲行邪術嘅、犯奸淫嘅。行邪術有啲咩啊？用一啲唔係神嘅方法，希望達到一啲超自然嘅力量嘅效果，例如信風水啊、信迷信啊，跟住咧用啲邪術可能得到你嘅能力，或者咧係咒詛其他啲人。依靠偶像啊等等，犯奸淫嘅係對男女嘅關係輕忽，好
隨便嘅犯奸淫，跟住起假誓。起假誓就係講咗就唔做，遲到都算嘅喎。我幾點鐘就會嚟啊？我今朝就遲到啦。咁所以小心喎，呢啲上帝所吩咐嘅嘢咧，全部都計嘅喎。跟住虧負人之公價的，欺壓寡婦孤兒的。虧負人之公價，如果你請人應承咗俾一個公價，你做咗啲嘢我就俾，然後去到最後咧左扣右扣，即係唔照你所應承嘅俾咧，你叫虧負咗呢個公價嘅喎。虧負人之公價，反轉嚟講都係我唔係老闆，我打工嘅啫，我收公價，不過我收咗我唔做嘢或者做唔足，都叫做虧負呢個公價嘅喎，係咪啊？我收份糧，然後6節工作，唔係老闆嘅都有份鬧。跟住欺壓孤兒寡婦孤兒，嗰啲係咩人啊？嗰啲係弱勢，無能為力，反抗唔到。於是你喺一個強勢嘅地位，你唔憐憫不得緊，你仲乘機咧刻薄欺壓佢哋。你小心有冇啲而家冇乜寡婦孤兒係咪？你話我身邊都冇寡婦孤兒，未結婚嘅有好多。咁你就話唔係，原來喺我哋嘅超然地位，我哋一個強勢，而我哋唔同情弱者，而甚至俾啲面色去睇。其實喺啲神嘅眼中咧，你都係一個欺壓一啲弱勢嘅人，屈枉寄居和不敬畏我的。嗱，神數咗一大扎嘅嘢，一大扎嘢，加埋前頭嗰幾章講嘅嘢，咁大家就知道啦。上帝嘅心意就係咁樣。咁上帝跟住就話啦，老百姓即係以色列人，你做得咁差，點解到今日仲唔死得咧？仲未滅亡咧？上帝話得個原因，唔係你哋做得好，係因為我耶和華係不改變嘅。佢承諾咗，佢應許咗雅各嘅子孫係不會滅亡，要起去應許之地。所以你哋分裂亡國，跟住到而家都仍然存留，唔係因為你有啲咩好嘢，係因為我耶和華我嘅應許冇永不落空。好啦，但係大家要留意喎，雅各嘅後裔咧冇滅亡啫喎，唔係雅各每一個後裔都不滅亡喎。你諗下，出埃及喺曠野40年，嗰班叛逆嘅係咪雅各嘅後裔啊？入去迦南嘅係咪雅各嘅後裔啊？係咪冇滅亡啊？不過有一批死晒喺曠野咯喎。你諗下，我哋都係喺神嘅屬靈嘅角度當中咧，我都係以色列雅各嘅後裔係咪？雅各後裔係唔會滅亡，冇話你唔會滅亡。所以如果我哋唔小心遵行咧，神嘅懲罰仍然會嚟到。不過神嘅恩典佢一定確立，佢嘅懲罰嚟到我哋度，不過佢仍然有恩典。好啦，神呼籲百姓就回轉啦。萬軍嘅耶和華說：你們列祖嘅日子以來，你哋常常偏離我嘅典章而不遵守。而家咧，你要轉向我，我就轉向你啦。我講個 point 好重要啦。今次雖然上帝開始審判啦，你哋上帝再重申一次，我係慈愛守約守信嘅上帝。你哋常常偏離又唔遵守，而家你要翻嚟啦，我就會轉向你啦。有個轉機咯喎。點知佢哋就話啦，咁我點樣先叫回轉啊？點樣先叫回轉啊？咁上帝就答啦，呢個係先知神就咁話啦：人豈可奪取神之物呢？你們竟奪取我啲公物，你們卻說我們在何事上奪取你啲公物呢？就是你們在當納的1/10和當獻的公物上，因為你們通國的人都奪取我哋公物，咒詛就臨到你們身上。咁好多年前呢，我就仲係好後生嘅時候咧，有一次去拜年，咁去我哋嘅舅公姑婆輩嗰啲級別嘅，咁佢係我個姑婆嘅先生，所以我哋叫佢做姑丈公。佢話姑丈公太難聽，你叫我丈公得啦咁。佢就笑我哋啦，佢話：喂，你哋啲基督徒佢話你哋
好啊嚇，咁誠心9節之身嚇，咁啊你哋真係唔話得噶啦。唉不可不信，不可盡信，係嘛？咁蝕底嘅。咁我諗下咩？嗰陣時我都仲唔係好識。我知佢講乜啦？佢講11奉獻啊嘛，出糧你就扣起1/10。咁我心諗，呢個咧上帝嘅吩咐嘛。但係上帝唔係淨止講呢個係我嘅吩咐。你睇上帝點講？上帝點睇11奉獻？上帝話：你作為人點可以搶咗上帝嘅嘢？喂，嗰啲嘢我嘅喎，你搶咗我嘅？咁你話喂，我幾時搶你嘅嘢啊？佢話就係你當納嘅1/10同埋公義上。神看呢11奉獻係佢份內應得嘅。我哋唔做11奉獻咧，唔係冇聽話，而係搶咗神嘅嘢。個層次有啲唔同嘅喎。我唔聽話即係我唔夠乖啫。但係而家我撻嘢噃，我攞咗上帝嘅嘢，上帝嘢你都夠膽攞？佢話：你哋通國嘅人都奪取我嘅供物，所以咒詛就臨到你哋身上。日子咁艱難，樣樣都咁差，係咪？咩原因？佢話你偷咗我嘅嘢，所以上帝就話：我要咒詛，我嘅禍就降落俾你啦。咁又點啊？有咩彎轉啊？上帝喺馬拉基喺前頭3章一路前邊1章2章講咗好多，嗰啲都要做噶啦。跟住佢話用一個好明顯嘅回轉嘅 point， 一個轉回點，就係你重新試下將當納應當做嘅1/10做翻11奉獻，使我家有糧。佢話經文咁話嚇，以此試試我是否為你們敞開天上嘅窗戶，傾福與你們，甚至無處可容。萬軍之耶和華說。咁啊點樣咩福氣啊？舉一啲例子先得㗎，即係貼地啲先啦。佢話以色列人全部都即係大部分咧都係農耕作。佢話我為你斥責蝗蟲，不容它毀壞你嘅土產。你種出嚟嘅嘢冇一啲搶掠者、吞噬者啊，蝗蟲亦都譯作一啖一啖食咗你。蝗蟲我哋睇過紀錄片係咪？蝗蟲咧係唔知幾時突然間一次過咧會生到咁成千上萬上億嘅蝗蟲，平時你唔知佢匿喺邊，點解突然間會有1億嘅咧？咁平時佢埋伏喺邊咧？跟住佢一飛過嚟咧，漫天就遮雲蔽日咁樣，太陽都睇唔到。然後一到仆落地又唔見咗佢咯，冇晒啦嘛，喺個地度1個鐘頭、半個鐘頭，再次起動。飛晒，地下所有綠色嘅嘢冇晒，蝗蟲過咗咧，真係渣都冇得剩。上帝話：我要斥責蝗蟲，不容它毀壞你的土產。幾犀利！當你收成嘅時候，蝗蟲先會嚟嘅。上帝話：我會斥責佢哋。你田間嘅葡萄樹在未熟之先也不掉果子，咩都講晒㗎啦。你等收成一定等到，收成嘅時候唔會冇咗。講晒啦，萬軍之耶和華說，咁嘅結果係乜嘢啊？咁嘅結果係萬國必稱你為有福。你哋喺萬國當中咧有個花名，或者呢個外號，叫做有福之人、有福之國。我個朋友咧有個朋友個名有個紅字嘅，佢其中一個花名咧就係叫做好命紅。好命紅，因為咧佢真係福大命大，啲人都好中意拍佢做當值嘅，因為好多次唔止一次啊，先至有呢啲咁嘅外號嘅嚇。好多次就係佢傻下咁，將件事可能變有一個好大嘅禍患咧，就俾佢搞掂咗，冇事。佢喺度就逢凶就化吉，唔係化骨啊，逢凶就化吉，所以佢個花名咧就叫做好命紅。咁啲我話哇，乜你有咁嘅外號？佢話我叫趴地紅啊，做到趴晒地啊，真咁樣。萬軍耶和華話：萬國必稱你哋為有福。人哋睇見就羨慕，就佢好命啦，佢有福啦，咁樣嚟話你哋，你想唔想啊？佢話因你哋嘅地必成為喜樂之地。哇！咁大嘅福氣唔同你講，
係咪？你話誒執事又嚟撳我荷包啦？唔係喎，咁大嘅福氣唔同你講咧，我哋作為執事咧就好，即係好對你哋唔住。呢個唔係我氹你喎，你話氹上帝氹我咯，係啦，上帝氹你啊。佢話你信唔信啊？唔信啊？唔信就試一試啦。聖經裏邊咧好多度地方咧係不可試探你嘅神，係嘛？呢度咧幾乎係絕無僅有一度地方，上帝邀請你試探佢。一試探呢個係咪試探啊？試嘅意思係睇係咪真先咯。你憑信心係唔叫試探啦。我就係唔係好信啊嘛，唔係好信先叫試啊嘛，係咪？上帝話請你嚟試試我，試試下你用11奉獻嚟做試，揾咩嚟試啊？揾11奉獻嚟試咯，試下我係咪真係傾福與你？佢話要個福氣要大到咧，好似打開天上嘅窗戶咧，倒落嚟俾你，多到無處可容。咁邊啲人可以試啊？冇信心嗰啲梗係可以試啦，係咪啊？即係有信心，你拿起隻杯，我正話攞，我有杯好好啊！同工你幫我預備一杯暖水。佢第一句就問啱唔啱飲啊？咁我覺得試下夠唔夠熱？你會唔會一啖咁落去啫？唔會，試下試嘅就係你唔知啊嘛，你唔肯定啊嘛，你試少少啫，咁先叫試啊嘛。有信心就唔係叫試啦。喂，你話咁樣好唔純正啫？喂，我又問下大家啦，有幾多個信耶穌嘅人一開始好純正嘅信耶穌？正話大家唱咗嗰首歌，嗰個人揾耶穌係咩意思啊？點解要揾耶穌啊？佢病啊嘛，病想得醫治啫嘛，去揾醫生嘅啫喎。咁我你信耶穌好唔純正啫？你信福音想好返啊？咁你話喂，我而家都想揾耶穌啊？點解？窮咯，冇錢，咩病啊？荷包肝硬化咯，冇錢，走投無路，睇到上帝話你試試我，我就嚟試試你。嗱，個心係唔純正啊！即係其實同嗰個血流婦人一樣啫嘛。嗰首歌好似講血流嗰個婦人係咩？佢係想好返啫嘛。佢揾好多醫生醫唔好，聽講話耶穌會醫人。佢聽講耶穌係神嘅兒子咩？佢聽講耶穌係彌賽亞拯救以色列人咩？佢唔係聽講呢嘢，佢聽講耶穌醫到病咋。我窮到走投無路，我想睇下上帝係應承嘅福氣有幾多？個心純唔純正啊？唔純正。我試下，嗱，我試3個月，你試1年啊？好，我試3個月先啦。咁咪就係呢種態度。上帝話：你試下，你試下，將1/10送入倉庫，喺我家有糧，睇下我係咪講一套定做一套，定係講得到就做得到。上帝話：我要傾福與你。好啦，請你試咯喎！你話我好有信心啊，上帝真係得㗎，呢條咧就係蒙福之路啊，我就做得。你咁有信心，感謝主。你話我就唔信啦，我就拆你招牌。我相信你講嘅係何執事亂演繹嘅啫，呃我嘅。不過我試嗱，咩心態都得，重複咗好多次啦，即係上帝請我哋試下佢。上帝係咪一個承諾？佢話呢11奉獻係你應該俾上帝，你冇俾到，所以你錯失咗好多福氣。你想回轉呢？由呢一刻開始，你11奉獻啦。好啦，留心神嘅作為。講完11奉獻呢條蒙福之路呢，後邊仲有一段説話。呢段説話講乜嘢啊？耶和華話：你用話頂撞我，你們還說我們用什麼話頂撞了你呢？你們說侍奉是徒然的，遵守神所吩咐的，在萬軍之耶和華面前苦苦齋戒有什麼益處呢？如今我們稱狂傲的人為有福，並且行惡嘅人得建立。他們雖然試探神，卻得脫離災難。當你試行11奉獻之後，睇緊上帝係咪賜福俾你？嗱，既然你要試，就要做記錄㗎啦，係咪啊？
我做試驗咁試下都唔記得，點解個結果係點啊？咦，唔知喎咁。咁你要知，你係咪要做記錄啊？做記錄咪要有比較啊？你要睇下而家係點，有啲咩發生過咁樣做記錄。好啦，咁如果係嗱係就唔好停留喺個試驗階段，由頭到尾咧我都淨係想醫好啫，醫咗好就得啦，係咪？荷包有翻啲錢啦，過到日子啦，咁就得啦。唔係嗰個係起點啫。上帝話你想知我係咪一個真實大能嘅神，你用呢個試咗咧點啊？好似嗰啲婦人好翻嘅人咁咯，跟隨主，係咪仲要日日試啊？唔使啦，不過要日日做咁樣。佢話好啦，但係咧你有樣嘢要小心喎。佢話係點樣頂撞神咧？就係你睇見嗰啲惡人啊，好亨通嗱。我想像嘅啫，你奉獻11奉獻，你發現神真係賜福俾你，你又好第一，你有幾個反應？第一就係你好感恩啦，知道上帝係真嘅啦，講過就係做得到。仲有第啲反應，你又會睇下其他啲人，哎呀佢又冇做11奉獻喎，你可能你會鼓勵佢啦。仲有就係好似呢度咁講，咦嗰班惡人冇做11奉獻嘅喎，又唔認識神嘅喎，點解佢咁亨通嘅？當你好留心上帝嘅作為，神點樣守佢嘅教訓嘅時候，可能唔覺意你偏咗去第二度。咦，我睇啦，我好認真睇，係啊，神祝福我。但係嗰啲人都好好福氣喎，唔使學我咁辛苦嘅。點解咧？咁我真係冇乜益處喎。嗰班人好到點啊？佢話好到咧，狂傲嘅人咧係屬於有福之人，啊越惡越有福。行惡嘅人得建立，建立嘅時候即係一啲 construct，即係一路咁係有個進程嘅，越嚟越好先叫建立啊嘛，係咪啊？越嚟越衰就唔叫建立啦。哇！呢個惡人又會越嚟越好，又越嚟越福氣，又唔要脫離災難，係咪？有禍患佢就走先，冇事。佢話：如果你係咁樣咧，你就係一個頂撞神嘅人。點解？如果你為嗰啲惡人啊得享平安而憤憤不平咧，你呢種心態，其實你係覺得上帝冇做嘢。上帝你唔係賞善罰惡嘅咩？上帝你唔係審判惡人嘅咩？於是當你留心上帝嘅作為嘅時候，唔覺意你會流露咗另外一個心態。神係賜福嘅神，神點解唔懲罰嗰啲惡人？我聽神話，神賜福我好應該，點解神都賜福嗰啲惡人？可能你會喺呢啲困擾度。上帝話我係留心側耳而聽。上帝話我聽你哋嘅聲音。你點樣睇你嘅神？你有冇尊我為神？有冇尊我為神？上帝審判係上帝嘅主權。如果上帝要審判，以色列人可以全部滅亡，因為佢哋知道神嘅道，但係從來都唔進行，不停嘅叛逆。如果上帝要審判，以色列人可以完全消滅。點解而家你質疑上帝喺地上不施行審判？有得啲惡人作惡，有得啲惡人亨通。嗱，如果我哋陷喺呢個心態裏邊咧，上帝話我側耳而聽，其實你冇尊我為上帝。第5節嗰度話你不尊我為神。我作咗嗱，呢講完噶咯，呢個就係一個蒙福之路啦。跟住落嚟做唔做，大家就決定啦。不過上帝話請你嚟試試我。咁今日咧30號，咁你30號11奉獻咯噃，出糧噶喎。咁你想3月開始試啊，定4月開始試咧？3月開始試，3月份嘅糧咧4月1號出，係咪？咁你自己決定。因為呢個上帝嘅邀請咧已經存在喺度咧2000年以上啦。你想唔想試下？咁你自己去定咯。11奉獻係點啊？11奉獻係將你所收成嘅1/10，十分之一，唔係你食剩嘅1/10喎。我洗淨我洗淨啦。11奉獻係先將上帝嗰1/10俾咗上帝先，剩翻9/10。所以如果你立志做呢樣嘢咧，唔好意思，如果你已經係掹掹緊，餐揾餐食，餐餐清，月光一族，你係要好小心去 plan 去計劃，你先至做到11奉獻。如果你有心想試，
你就要做計劃啦。好啦，咁你要記住嗰啲嘢啦，我又講下俾你聽。我初嚟做工作啦，咁我喺屋企咧有間好細嘅山寨廠仔，咁啊翻去幫手啦。咁啊，我記得咧出嚟做嘢嗰陣時咧，80年代，我80年代出嚟做嘢嘅，大家未出世。咁咧就香港咧，我做製衣就有個叫做配額制度嘅，即係限制香港嘅出口，或者出口太多啦，我哋唔得啦，咁就限定你。咁啊規定咧，你今年嘅出口，你嘅出口明年咧只可以增加5%。咁啊，於是咧所有咧就按你以前做緊嘅業績就計算你明年可以出口幾多。咁啊有個條款嘅，就係你如果嗰年嘅出口達到你嘅95%，95就當你做到100，做到100咧，明年就有105%嘅配額分配俾你。咁啊，所以咧大家就睇住95，幾大都要過95。如果唔係咧，明年就得翻94、93，係咪？94、93同105咧係相差好遠嘅，相差10幾個%嘅。好啦，咁嗰年生意唔好，接單接得唔夠，僅過咗95%。最後嗰批貨好遲先至即係接到單，於是你就趕嗰年度咧12月31號要出口。咁因為12月31號呢隻船駛唔出口咧，成條船咧就當出唔到口啊，就當明年1月1號。所以啲船公司咧好緊張，30號咧就截，跟住隻船就要出口，要離開香港水域。咁嗰日咧截數夜晚黑12點，我哋趕唔切喎，於是就去船公司咧申請 late come， 即係遲到，咁就明日下晝3點前要送到碼頭。就當你 OK， 幫你上埋岸。點知上晝我哋趕好貨啦，個貨運公司打電話嚟，佢話你批貨咧碼頭船公司唔收，佢話唔係截3點，係截12點。嚇，截12點而家1點喎咁。咁佢話你我哋擺低一貨走㗎啦，佢話樓下啲水船喎。咁我即刻飛車就去啦。當年香港仍然係全球最大嘅碼頭，最大嘅吞吐量，80年代唔係最大都第2㗎啦。我去到個貨櫃碼頭咧，簡直係一個亞馬遜森林，根本就唔知去邊度。咁於是逐個去問啦，冇手提電話，冇互聯網，乜都冇。我未去過。咁佢話咧，你呢俾張船單佢哋，好咧，你去嗰邊睇咧，幾號碼頭？我跑去啦，跑去，真係見到自己批貨喺度，就係嗰批貨。咁我問嗰啲職員，佢話：唔得啊，呢批遲唔得，我哋冇通知係唔會幫你上船。我話你上緊都上埋啦，咁梗係唔得。佢話你去寫字樓問啦，我話寫字樓即係邊度啊？跑到去星期六下晝2點，冇人，好艱難先上到去嗰層樓，就係嗰個負責嗰個辦公室，閂晒門啦，除夕啦，邊日仲有人翻工啊？星期六下晝截數，琴晚已經截咗啦。呢今朝12點截晒啦，而家2點冇嘢做啦。不如喺度，哇！滴晒汗，真係滴晒汗，走廊冇冷氣噶嘛。咁啊，12月都滴汗啊，係啊，焗啊嘛。祈禱啦，點算咧？到祈禱真係絕望啦，走啦，行埋去撳 lift。隔 lift 叮一聲開門喎，有人出嚟喎，有個後生仔30零歲啦，我嗰時咁上，佢就去嗰度開門入去個辦公室，即時截咗，喂咁幫手，佢話唔關我事嘅喎，你遲咗就遲咗㗎啦咁，我話翳佢，你等我陣咯，咁就走去，跟住咧搞咗一輪，你唔好入嚟啊，唔入得嚟喎咁企喺度等，佢出嚟。得啦，你落去啦，幫你搞咗啦。神蹟啊！佢點解要翻嚟啊？佢做唔晒啲嘢，落樓下食咗嘢咧，上翻嚟 OT 啊！佢唔係管我嗰飯㗎，唔係管我嗰飯。不過佢做唔晒嘢，佢走翻嚟要做嘢，我就喺度。佢遲2分鐘翻嚟，我走咗，我撳 lift 走咗。
即係冇辦法，我已經企到半個鐘，佢翻嚟。如果佢唔睬我，係天公地道㗎，都唔關佢事。佢救咗我命，嗰個感恩係估都估唔到。上帝嘅安排，上帝嘅恩典，好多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初學十一奉獻嘅時候，我睇到上帝嘅恩典。佢賜福俾我，賜福俾我喺工作上邊，喺一個咁危急嘅關頭，有個咁奇妙嘅人，係啊，無厘頭做多咗嘢嘅人翻嚟。好啦，經文講完啦。馬拉基書就係一個咁特別嘅書，大家翻去所上前面睇。再講個小故事咧，我即係覺得自己要講多啲先至對得住大家。我琴晚搭飛機翻嚟香港，喺飛機上邊咧再溫下今日要講啲乜嘢。咁啊睇下，咦，撥去前面睇下，有句好特別，好似同我正話想講嗰個年青人嘅故事一樣。其中一個咧，佢就話有啲人啊，以色列人對太太唔好，佢咧令到佢嘅前妻咧受屈，於是喊。個前妻咧有冤無路訴，就去神面前流眼淚，佢嘅眼淚咧浸濕祭壇。所以上帝話：我唔收納你哋嘅供物，你奉獻都冇用，因為你令到你嘅妻子幼年所娶的妻咁艱難。咁我話：咁既然係咁，上帝咁重視婚姻，咁重視家庭，咁我就立志啦，係咪？我話：今日又講到好，睇埋呢句，我對自己咧，我話：要對太太好啲啦。點樣對佢好啊？我又冇家暴噶嘛，係咪？我都冇打佢，係咪？即係你對佢唔夠好啊，咁我話咁我對佢好啲。落機咯噃，咁跟住就好多人啦，又肚餓啦，於是我哋就話：喂，分頭啦，你咧就出去揾食，喺邊度仲開檔？即係機場裏邊，我哋喺度等行李啦咁。好啦，咁啊等到啦，咁啊出嚟咯喎。咁啊，喂，你喺邊啊？咁佢話咧嗱，我哋呢邊度冇晒嘢食啦，我哋買嘢食啦。我喺嗰度 A 區嚇，總之大家知啊 ，A 區等你，你喺嗰度跟住就過嚟。咁我而家就去嗰邊咯喎。佢話係啊，咁你望下你就過嚟啦。咁咁我咪望下咪過去咯。去到唔見人，揾佢又冇唔聽電話，跟住個心就喺度跟住打埋嚟，你喺邊啊？咁我話我咪喺 A 區咯，你喺邊啊？咁佢話你走咗去 A 區啊？我而家過嚟啦。咁我話收線。我話啱先至早2個鐘喺度睇住，唔好令到妻子啊受氣冤屈。我係做乜唔？我聽錯定佢講錯？做乜咁緊張？做乜跟手就即係發脾氣喺個電話度，幾乎想吸佢線咁樣。我話啱先睇完，跟住就做唔到，所以唔好牙擦。其實聖經裏邊咧，即係馬拉基書又講完咗啦嚇。馬拉基書就係咁講。今日重點就係上帝話：我係一個可信真實嘅上帝。你未夠清晰，我係幾真實可靠？請你試試我，用11奉獻嚟試下，咁你就會明白上帝係一位點樣嘅全能，佢所應許嘅福氣係咩福氣？願神賜福大家。我哋低頭有一個簡單禱告。親愛天父上帝，多謝你，你唔因為我哋嘅過犯，唔因為我哋嘅偏離而去時刻嘅去滅絕我哋，你一次又一次俾機會，亦都指引我哋蒙福回轉嘅路。求你與我哋同在，我哋將個心靈打開，主啊，開我哋眼睛，俾我哋見到你嘅真實同埋可信。願你與我哋同在，求你賜下聖靈，將你嘅話語時刻提醒我哋，又能夠實行出嚟。多謝主，祈禱奉主名求，阿門。